香港一間500尺嘅單位，講緊要500-600萬嘅港紙。咁喺大陸呢邊呢，惠州雙月灣同樣面積嘅單位，一線海景，咁只需要30-40萬就可以買到一間啦。咁問題嚟啦，香港過嚟北上投資，到底值唔值得，合唔合適？又或者會唔會中招呢？或者會唔會有啲潛在嘅問題出現？咁今日阿添就帶大家嚟睇一睇，探個究竟。Hello， 我係阿天啊，咁樣帶大家嚟到惠州雙月灣享海1777嘅酒店公寓。咁呢度係我哋嘅前台啦。咁過返嚟就係我哋呢邊嘅停車入口，再上去呢邊咧就係去其他棟數嘅。咁我最主要講嘅係同大家講呢個交通嘅便利度，因為我哋享海嘅位置咧係位於我哋雙月灣過嚟沙灘旅遊必經嘅地方。呢度係我哋頭部位置，因為我哋見到直接去望出去咧，呢度就係我哋嘅惠東縣城213。縣道嚟嘅，再呢條打橫過去咧，就直接喺雙月灣嘅主幹道啦，都係213嘅縣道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就直接上去，我哋睇我哋嘅單位。今次睇嘅單位係一個細面積嘅 ，Let's go。OK， 我哋上到嚟我哋一個細戶型嘅單位啦。咁我哋先見到我哋嘅位置啊，呢個入口我哋單位嘅入門位置，直接係望到我哋啱先我哋阿天講嘅213縣道啊。咁你見到啦，呢條直過嚟嘅就係我哋響雙月灣必經嘅支路啦，咁一過嚟就係直接係我哋享海呢個小區樓盤嘅位置。咁我哋而家直接入房睇。嗱，咁見到啦，我哋入到嚟喺阿天左手邊咧係一個3段式有浴缸嘅一個衛生間。咁佢嘅乾濕分離嘅，攝影師入去影一影啦。嗱，咁我哋見到啦，呢度係廁所，呢度係洗浴區，佢全部係乾濕分離嘅。咁而家都係酒店託管緊啦，基本上嘅生活設施啊、用品都齊全㗎啦。再過到嚟講嘅話，就係我哋嘅簡易式嘅 open kitchen，其實係冇乜用嘅。阿天覺得係真係冇乜用嘅，因為佢只可以用電磁爐啦。啱先我哋都講咗，呢度係海景公寓，我哋係唔可以通天然氣嘅，咁所以咧基本上就只可以用電磁爐。咁抽油煙機啊，呢各方面都齊全啦。咁其實我自己去旅遊去玩嘅好啊，我哋都唔會用到呢啲咁嘅位置，基本上都係叫外賣嘅，咁冇問題啦。咁佢配備埋都係不過不失嘅一個表現啦。咁再過到嚟就係我哋客房位置啊，佢而家係佈局係2張床嘅結構啊，咁基本上都係適合家庭為單位嘅一個旅遊，或者係幾個兄弟啊過嚟玩啦。咁再過到嚟我哋嘅成個房咧，其實都係幾有大嘅。呢間嘅面積50平方嘅，咁佢有樓上樓下唔同啊，或者左右唔同嘅一個面積大細都會有啲出入嘅。咁基本上都係48方到52方打緊咁上下啦。咁呢度就係我哋一個平時喺呢度坐啊，飲下啤酒啊，成班人過嚟玩下啤牌啊之類，咁完全係冇問題嘅。咁再過到嚟呢度有張梳化嘅，咁呢張梳化其實喺酒店嚟講其實都係比較普遍啦。咁但係佢係整得幾靚仔嘅，即係起碼乾乾淨淨，就唔會話好似有其他啲地方咁邋邋遢遢咁。好，推開門就係我哋嘅陽台啦。陽台就係我哋着重要講噶啦。陽台嘅話，整體嘅面積大概係7個方咁上下。咁我哋見到啦，都係直接望到我哋嘅海景嘅。落樓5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沙灘邊啦。咁我哋都係可以玩啲娛樂設施啊，各方面。咁樓下就係我哋嘅泳池。咁而家咧係淡季，佢嘅泳池就冇開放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成本問題啦。咁淡季開嘅話，一個泳池得2-3個人遊，咁佢肯定圍唔到本，呢個都正常嘅。佢泳池就好特別嘅，一個樓盤入邊有3個泳池，2個喺小區入邊嘅，仲有一個係我哋呢個無邊際，算係無邊際嘅泳池就喺呢度啦。咁我再講翻啦。咁呢間單位嘅面積啦係50零方，咁總價 total 嚟講嘅係28萬。咁因為佢樓層係唔一樣嘅，佢呢間房係真實房源，係業主急售28萬嘅。咁佢都係託管緊俾酒店啦。咁酒店嘅每年嘅回報率大概係16,000到18,000蚊不等，因為佢嘅樓層唔同仲有淡旺季之分。佢咁一般呢啲海景房咧都係淡季補旺季嘅。咁大概年化回報係5到6個點嘅。咁你話要去到7-8個點咧，基本上係冇乜可能噶啦。呢個要值得注意嘅一點。
咁我覺得而家你投資喺國內投資定期嘅話，都係1到2個點咁上下啦。咁阿添都有了解下匯豐嘅定期3個點咁上下，除非你要玩好似啲虛擬貨幣啊或者加密貨幣呢啲比特幣定期咧，佢就會好高，但係我覺得佢安全嘅係數係會有一定嘅。咁好似我哋買呢啲單位嚟講咧，佢係有實物有房產證揸喺手嘅，有揸拿嘅，就唔同呢啲比較虛嘅嘢一樣。咁當然啦，咁每個人嘅投資概念唔一樣啦。咁但係咧，呢間房講緊係20零萬，咁對比前業主當時買落嚟嘅好似係80幾萬嘅，咁直接係斬到腳膝頭哥啦。咁冇辦法，咁而家成個國內嘅行情嚟講咧，都係唔係十分之好，咁佢房價係已經係跌到好低嘅一個位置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呢間房可以值得你哋睇一睇，又唔係話一定要買先嚟了解下咯，或者過到嚟我想去釣下魷魚筒啊，或者玩下沙灘項目，可以聯繫阿添，阿添介紹你去，就你包唔會話好似 TVB 條片咁講話要俾人哋掠水啊，或者中伏啊，呢啲情況就唔會發生嘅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先嚟講下我哋嘅惠州雙月灣呢個位置啦。咁好多人對惠州雙月灣嘅一個認知咧，就係海景啦、旅遊度假地方啦，同埋大海衝浪啊之類呢啲咁嘅認知。咁基本上咧，仲有一個就係 TVB 講緊嘅早排曝光雙月灣嘅一個醜聞就係話呢邊嘅海鮮生意啊、劏客啊或者民宿管理比較差。咁我喺呢度咧，我非常之感謝佢哋反映呢啲問題出嚟嘅。因為阿添咧係一個比較中意大海所以我過到嚟呢邊工作，基本上係一個半躺平嘅一族嚟嘅。我平時返下工，有平時休息嘅時候就好中意出去大海度玩下、衝下浪咁。咁如果佢哋反映呢啲問題，我覺得係非常好嘅一件事。至少當地有關部門即刻去做嘢啦，勒令去查封啊，或者去管制呢啲咁嘅存在嘅問題。咁其實每一個旅遊項目咧都會存在呢啲相關嘅問題嘅，咁睇下有冇人曝光嘅啫。咁但係如果我自己喺呢度居住嚟講嘅話，我係非常之多謝佢哋可以出呢條片曝光一下呢啲問題，因為我哋呢啲普通嘅小市民嚟講咧，就比較難去同政府部門反映嘅。咁但係而家佢一反映咗之後，當地嘅旅遊部門啦、當地嘅政府啦，就即刻出台一啲文件啊，或者係一啲整治方案啦，咁係非常之好嘅。所以我好多謝佢哋。咁我哋再講返雙月灣嘅區位。咁雙月灣係位於廣東省惠州惠東縣雙月灣呢個位置嘅。點解佢叫雙月灣呢？因為佢喺地圖上睇嘅形狀咧，好似兩個月亮咁，所以人哋就叫佢雙月灣啦。佢嘅名稱就係咁樣得嚟㗎啦。咁自從疫情解放之後啦，越嚟越多深圳啊、廣州嘅，甚至係港澳牌嘅人過嚟旅遊、度假、衝浪。我見到早排5·1嘅時候咧，好多港澳牌佢係立晒衝浪板啊，立晒啲架生得喺部車頂度，直接響過嚟我哋呢邊雙月灣度玩嘅。咁因為響海呢邊咧，左右兩邊都有一個衝浪嘅俱樂部嘅，所以好多人過嚟衝浪啊，過嚟玩嘅。喺香港自己揸車兩地牌自己揸車過嚟，大概2個半鐘啦。咁如果有啲人嫌麻煩嘅話咧，係完全係可以坐高鐵喺香港西九龍直接坐高鐵到我哋嘅深圳北站嘅。咁到深圳北站之後咧，就直接轉乘我哋嘅一個惠東站，再搭車過嚟就到啦。咁成個車程嚟講嘅話，大概都係2個鐘頭咁上下啦。好啦，咁點解越嚟越多人關注惠州雙月灣呢邊呢？咁其實第一個點咧就係平，因為而家呢個樓價嚟講係全部都喺度跌緊嘅。咁所以雙月灣呢邊嘅樓咧就比較對比深圳啊、廣州或者香港啊，你如果買個同樣單位面積嘅話，佢總價可能係差成10倍有多嘅。咁所以好多阿添接到嘅客咧就係啲港澳啊或者深圳過嚟嘅，就係想喺呢度投資嘅話，咁總價 total 嚟講係20零萬咁上下嘅啫。咁第二個點嘅就係因為佢係海景啦，好多人過嚟呢邊玩。雙月灣就已經係 hit 咗一段時間㗎啦，咁佢一直都係做一個旅遊嘅點，所以好多人都想過嚟買一間自己偶爾過嚟住下，因為佢託管之後佢都每年有免費入住嘅。咁第三個點就係國家喺呢邊有重大嘅能源工程啦。咁第一個點咧就係啦核電站啦，第二個就係而家新嘅一個項目就係華龍1號啦。咁仲有一個儲水電站。咁而家講緊啦，市面上最 hit 嘅就係無非就係 AI 智能啦。
咁阿添最近都有了解過，咁佢智能嘅底層佢都係用算力嘅，咁算力都係用電，所以好多人都會偏向呢邊覺得呢個係一個投資嘅一個點，所以好多人就會過嚟關注我哋雙月灣啦。好啦，咁講完好嘅點就肯定要講翻壞嘅點，一件事都係雙面性嘅，有好有壞啦。咁佢嘅劣勢嘅問題，阿添都直接喺呢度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咁第一個點咧，咁其實咧最主要係佢淡旺季啊，佢分得比較清楚嘅。淡季嘅時候就冇咩人嘅，旺季嘅時候咧就塞到阿媽都唔認得嘅，行步路你都覺得棘腳嘅。咁第二個點就係租金唔穩定啦，因為呢度係旅遊項目，佢淡旺季太分明啦，咁所以佢嘅租金咧都係旺季補淡季嘅。咁佢而家呢邊嘅酒店咧都係以季度嚟收租嘅，咁所以有時有啲季度咧就比較租金比較少，旺季嘅時候咧租金就好多，咁所以佢都係旺季補淡季嘅。咁第三個點咧就係因為雙月灣呢啲海邊盤咧就唔係城市嘅核心資產。咁咩城市嘅核心資產咧？就好似我哋屋企平時住啊，人流常住比較多嘅城市嘅地方咧，就係核心資產啦。咁好似雙月灣呢啲海邊盤，佢就係一個旅遊嘅資產嚟嘅。淡旺季分明嘅，就唔會話年成年全年都好多人入住嘅。咁佢同城市核心資產嘅升值嘅邏輯係唔一樣嘅。咁因為你好似深圳啊、廣州啊、香港啊呢啲人口密集嘅地方，佢居住人口多，所以佢升值嘅空間就會大。咁但係我哋海邊呢邊嘅旅遊項目呢啲盤咧，佢嘅升值空間咧係由佢哋人口密集嘅城市啲樓盤帶旺我哋呢邊嘅。咁所以如果想要買落嚟炒啊，或者短炒啊，或者賺快錢嘅，咁我勸大家就唔好諗啦，因為呢邊就肯定係唔合適嘅。咁呢邊都係以穩定收租或者過嚟旅遊養老呢啲咁嘅形式過嚟買咧，就係值得考慮嘅。好啦，最後我再補充一點嘅就係阿添帶大家嚟睇嘅，基本上都係啲二手嘅單位，就一手就係比較少嘅，因為有好多人會考慮，又包括有啲人咧投資咗之後咧，佢項目爛尾，佢就有呢個擔心。咁我阿添咧就帶大家睇嘅都係二手樓盤居多嘅，即買就已經可以即過戶噶啦。咁到時候直接可以攞房產證，原業主房產證都喺手噶啦，包括佢嘅租金啊、租約合同啊，完全都係喺度嘅，就唔需要話擔心太多爛尾啊、收唔到樓啊、credit card 出唔到房產證呢啲問題，呢啲完全都係唔需要擔心嘅。咁好啦，咁節目後面咧，如果有想要了解更多惠州灣區嘅資訊，包括十里銀灘啊、雙月灣之外啊、順寮灣呢邊咧，都可以關注阿添，點個 like，多謝大家。咁今期嘅節目就到而家啦，拜拜。